如果咧有一日我就嚟死，跟住我就會問你，老公啊，我最後仲想聽多一次。我老婆係全世界最靚嘅。點解你要知嘅？我未講你都知我想講。因為你係我老婆咯。咁我靚唔靚啊？最靚。咁差唔多啦，係時候啦。咩差唔多？我走啦。你去邊？你都唔好賴喺度啦，你翻去啦。點解？我知道你當時連命都唔要，都攬住大祖夫一齊死，你都係唔想再生存落去。我唔翻去啊！你都唔喺我身邊，我翻都冇意義啊！有意義啊！好多人需要你噶。大祖父已經坐咗監，冇嘢牽掛噶啦。我淨係想留喺你身邊嘅，我唔走啊！我都想留喺你身邊，我每一日都想同你一齊。我好後悔之前嘅時間，我嘥咗好多寶貴時間同你嗌交，同你冷戰。其實我講嗰啲唔係真㗎，我講笑㗎咋。我好想話俾你聽，其實我好愛你，我都知你好愛我。但係周 Sir，你有好多好重要嘅任務要去做㗎。有好多人需要你噶，所以我唔可以咁自私，再留住你喺度。你翻去啦。一定呢啊！下世我哋再做夫妻。我走啦。